成個盤咧就你如果行咧，我估計你起碼玩2日2夜咧，我估計都唔一定玩得晒。我哋係唔需要揸車出外，更加唔需要話去到邊度食嘢，就喺屋企嘅商業街度咧就享受到呢啲咁嘅啦。要飛航拍啊，阿子華啊，中軒嘅同事咧真係做嘢咧真係帶埋草帽出嚟做嘢。呢碗嘢就30蚊係咪？好足料㗎，你睇下啲雞肉幾大嚿。咁咧呢度仲可以送貨嘅生活超市，即係你譬如住喺入邊別墅啊，或者啲住宅度咧，可以打電話過嚟送上門。美的羅湖嘅白鷺比香港現有白鷺仲要多，重點仲有高爾夫。有唐山，咁咧我哋中山、珠海、江門3地太友團出發啦。咁咧我哋逢禮拜六係啦2日1夜，行程非常之豐富啊！我哋一般咧喺呢個香港集合啦，或者香港旺角地鐵站有呢個直通巴集合嘅。咁咧睇完第一個樓盤咧，我哋晏晝會有呢個特色嘅農莊午餐，非常之豐富。哇，係啊正！咁咧就可以享受當地嘅特色美食啦。咁咧睇完呢個盤之後咧，下晝我哋會繼續睇樓盤嘅。咁傍晚咧，我哋會去呢個江門嘅4星級酒店。咁咧有呢一個包埋酒店啦，包埋晚餐啦。食完晚餐之後去浸溫泉，浸完溫泉嗰晚仲可以燒埋烤，行程非常豐富啊！咁咧第二日仲有呢個自助餐嘅早餐啦，第二日嘅晏晝啦，咁咧傍晚時段睇埋中山嘅樓盤咧就會回程噶啦。咁咧行程可以講係十分之豐富啊！大家如果想喺大灣區睇樓嘅話，可以係啦參加我中軒睇樓團，包你滿意啊 ！Hello， 唐生。Hello Emma。咁咧我哋嗱1連2日咧都喺呢個樓盤度啦。呢個樓盤好大，係咪啊？咁咧最緊要就係生活配套啦。啊，咁咧成個盤咧就你如果行咧，我估計你起碼玩2日2夜咧，我估計都唔一定玩得晒。佢太多遊樂設施啊！呢個盤。咁咧而家我哋嘅位置咧就喺佢嘅喺佢嘅一個叫安立希小鎮。咁咧就佢嘅風格係似翻瑞士嘅阿爾卑斯山下面一個小鎮嘅一個設計。咁咧就有好多唔同嘅一個主題啦。咁咧啱先見到啲幼稚園啲小學咧都放學啊，頭車過接送。入邊有好多呢啲咁樣小朋友玩嘅。咁咧就即係呢個安立希小鎮咧有呢啲咁嘅VR 啊、3D 啊。咁咧就有好多呢啲咁嘅兒童玩嘅，包括呢個桌球啦，仲有呢啲咁嘅一個3D 電影院啦，仲有啲電競房啦，非常之唔錯嘅，係啊。咁咧同大家去睇下有冇嘢食先。咁咧成個真係屋苑樓下咧就有商業街配套，係啊。呢個商業街配套咧就有好多品牌加盟咗啦。嗱 ，Emma 嗱，我之前嚟過呢度㗎。啊，你講下有邊幾個？嗱，首先我嚟咧，其實我主要係嚟呢邊浸溫泉嘅。浸溫泉啊？係啊，就去嗰個半谷咩山谷嗰度浸溫泉。浸溫泉啊？都行過條小食街嘅。係啊。咁佢有西餐啦，仲有啲咖啡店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咖啡啦。比較出名嘅嗱，7-11開咗啦。即係依然有嘅。KFC。咁咧仲有我哋琴晚食嗰間都係嗰種餐廳比較好味嘅。都係中餐同西餐廳，嚇。咁咧呢成條商業街咧，成個環境氛圍非常之好啊！如果係節假日咧，或者係傍晚咧，好多遊客同埋業主去行街嘅。嗱，我哋咁樣睇一睇咧，呢邊咧就 KFC 啦，係啦，美的羅湖入邊嘅一個叫安立希小鎮嘅一個商業街。我哋係唔需要揸車出外。更加唔需要話去到邊度食嘢，就喺屋企嘅商業街度咧，就享受到呢啲咁嘅啦。茶飲店啦，呢個怡望咖啡，再 KFC 啦，仲有呢個豬扒包啦，早餐店啦，7-11啦，同埋新鮮超市，全部即係應有盡有啦，買餸都 OK 嘅。因為琴晚我哋住別墅咧，都有嗌外賣啊，30分鐘到。30分鐘送到啦。係啊。即係呢度商業街咧，你住喺別墅入邊咧都可以嗌外賣。我都唔想出去啦，咁樣嗌外賣。呢度有個麵好啊，高明奶粉啊，過橋米線啊，呢度有個7-11。咁咧仲有一排個烤魚啊，港式茶飲店啊呢啲。嗱，呢個7-11咧比較大嘅，有嗰啲泳衣啊，或者係平時即係
俾大間嘅。呢個係一個雲南米線比較出名嘅呢個，呢個係全國連鎖啊。咁樣我哋行一行，應該或者試下呢一間都 OK 喎，呢個又快脆啦，人都幾多嘅。咁咧呢個係音樂餐館，係啊，音樂餐吧。麵包屋，呢個係一個中餐廳同西餐廳。哇！呢個仲有小龍蝦。嗱，呢個咧係一個叫摩地卡嘅一個西餐廳同中餐廳。行下啦，再同大家介紹翻啦。佢做一個叫花園酒店嘅，因為佢之前有啲公寓咧都做託管。咁咧呢度做一棟酒店係一個星級酒店嚟嘅。咁酒店咧都有呢一個自助餐同埋自助早餐，仲埋有呢一個佢嘅一個酒吧係啦。你睇下成個環境係非常之唔錯。咁咧到時候大家可以過嚟帶朋友過嚟玩啦，再加埋咧佢有呢啲咁嘅配套啦。咁咧就而家夏天曬啦，即係你傍晚同節假日咧有好多人，加埋其實入邊咧都好多人食緊嘢㗎。嗱，呢個係其中一間咩啊？燒烤啊，西餐廳啊。琴晚我哋就呢一間。哦，新鮮超市。轉頭我食完嘢再同大家行行，睇下有冇咩餸買。咁咧有咩？即係真係有做到足不出戶。琴晚就呢一間啦。咁咧就環境係非常之好，對住湖邊啦。咁樣我哋就食港式港飲港食。哦，呢個咧就係雲南米線。咁樣我哋就入去試下先。咁咧非常之大，後面都係嚟嘅。我哋同事阿子話帶埋草帽，攞個草帽過嚟啊！曬得好黑係咪啊？要飛航拍啊！阿子話嗱，中軒嘅同事咧真係做嘢咧，真係帶埋草帽出嚟做嘢嚇。咁我哋坐低咧嗌嘢啦，睇下有咩食啦。OK。呢個雲南米線啊，呢個咧就係佢有番茄肥牛，都係屬於招牌。咁呢一個叫一品雞嘅米線咧，都係雲南米線，同大家做個特寫啊！呢碗嘢就30蚊係咪？係30零蚊到。好足料㗎，你睇下啲雞肉幾大嚿，仲有成碗咧，嗱2個手都鋪唔晒，試下先。真係好方便，落到樓咧就有呢啲咁嘅商業街啊，有呢啲咁嘅配套。因為佢呢度好多遊客。嗱，艾瑪啱啱講咗啦，即係你幾時過嚟浸㗎？好耐啦，應該係上年啦都。即係前年，即係兩年前啦。係2年前啦。人多唔多咧？嗰陣時非常之多人，超級多人，係啊，人山人海，基本上呢度停滿晒車㗎。停滿晒車？停滿晒車㗎。即係冬天嚟嘅。冬天嚟嘅，當時落緊雨，仲要落緊雨喎。因為佢呢度嘅玩嘅項目好多啦，冬天浸溫泉出名。夏天有水上樂園咩？係啊，水上樂園。小朋友咧，呢個安立禧小鎮咧有好多啲，啱先講電競啊，3D 電影院啊，仲有啲餐飲風情街啊，仲有佢嘅嗰啲酒店啦，仲有好似佢嗰個好似一個茶田喎。其實佢哋每一個遊樂設施間距都唔係好遠㗎咋，係啊。即係2日玩唔玩晒咧？唔得。唔得啊？唔得啊！你可以其實佢呢度即係比較大啦。我哋喺呢一度咧，真係一個叫即係等於你係一個比迪士尼仲要豐富。即係你唔即係你係比較豐富啦，有好多唔同嘅元素。嗱，啱先講即係冬天嘅浸溫泉啦，夏天就有水上樂園啦，跟住仲有佢嘅一個即係專門種茶嘅一個田啦，仲可以飲早茶。同埋沖茶飲，佢有好多啲景點一啲小朋友玩嘅設施啦。摩天輪啊，仲有呢啲機動遊戲啊，真係好大啊！所以我哋仲未開始玩啊，遲啲我哋公司咧都過嚟呢度團建咧，我相信咧1日2日可能都玩。咁咧呢一集咧先同大家介紹啲配套啦、樓啦，係咪啊？咁樣我哋會1連幾集都會介紹呢一邊嘅嚇。番茄呢個係咪啊？係啊。嗱，同大家做個特寫。嗱，呢個番茄嚟嘅，番茄肥牛好似唔錯喎。我哋琴晚食嗰間龐客咧，真心唔錯，都係番茄肥牛。
隔離嗰間啊，旁客環境好啦，味道又正啦。佢有啲咩牛啊，即係好多唔同嘅特色菜，有辣有唔辣，係咪？飲埋啤酒真係轉頭我哋都行一行，佢係對住個湖邊，特別係傍晚時段咧，坐喺出邊好涼爽。咁咧食完嘢再帶大家繼續行 ，OK？ 食得好飽，係啊。咁咧就呢度佢有一間生活超市，咁咧就係需要街度有啲買餸啊、日用品都有嘅，陳皮啊、泳衣啊都有。咁咧呢個其中一間啊，隔離咗7-11嘢雲係啊，雞蛋啊，嗱有雞蛋啊、菜啊，睇一睇先。嗱，每日嘅新鮮都有啦，呢啲。哇！佢仲有魚嘅喎。係啊，仲有魚啊。有魚啊、雞啊呢啲。水果啊，呢啲全部都有。啊！燒烤仲喺呢度買到。住別墅食燒烤係咪啊？冇錯。都唔使帶材料啊，喺呢度買就得㗎啦。咁咧呢度仲可以送貨嘅生活超市。即係你譬如住喺入邊別墅啊，或者啲住宅度咧，可以打電話過嚟送上門，係啊，每日都有啲新鮮蔬果啊，平時嘅即係你日用品啦都可以嘅，係啊，或者你其實行過嚟買餸都好方便嘅。晚上開到12點。番茄啊，呢啲雞蛋咧，基本上都有啊。其實附近都有街市嘅，即係你樓下咧就有呢啲新鮮超市咧，其實都方便啲業主啦。呢度比較近啲咯，係咯。即係落到樓你，譬如我簡簡單單嗱，你煮餸嘅話咧，就喺度買，求其買啲啦。跟住食嘢咧，呢度真係正，特別呢一間啊，琴晚我哋食呢間叫旁客，同大家睇下菜單，非常之唔錯。呢一間，琴晚即係發展商佢哋請我食飯啦，就係食到呢間啊。呢間旁客咧就環境靚啦，再加埋咧就嗰啲配套齊全，帶大家行一行，仲有湖邊啦。而家下晝時段啦，一到晚黑咧係坐滿晒，仲有呢個吧台啦。哇！呢個好正。琴晚我哋就坐呢度食嘢啦，係咪啊？跟住對住個湖景啊，相當之靚，同大家睇翻，係咪啊？美的蘆湖咁咧點解叫蘆湖咧？就係白鷺個鷺，咁咧同大家欣賞下。咁咧呢個白鷺咧，佢嘅數目種類咧就係全國有名嘅。佢有個數據統計咧，就係比香港嘅，即係呢個美的蘆湖嘅白鷺，比香港現有白鷺仲要多，係啊。咁咧成個感覺啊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重點仲有高爾夫，呢就高爾夫球場。冇錯，咁咧都係一個標準嘅高爾夫球場。大家咧佢仲可以入會籍啊，仲有嗰啲訓練場啦，或者報名啦，即係你有埋教練嘅，係啊。咁咧教練咧就一般你譬如落埋場咁樣，係啊，即係配套係非常之完善。呢度有個廣場，隔離咗個酒店，即係成個環境咧非常之舒適同寫意，仲可以有啲露營啊，俾大家喺度玩下咁樣嘅，係啊。成個旅遊區仲有啲遊船啦，同大家睇翻咧，佢仲有啲可以，譬如撐艇仔啊，喺度喺湖入邊玩嘅。咁咧就有啲踩嘅船啦，即係幾個人咧就合力咁樣鴨仔船咁嘅，鴨仔船咁樣嘅喺湖邊度玩嘅。咁咧呢度咧就係佢一個碼頭嘅一個買飛嘅地方啦。咁咧呢度係一個買飛嘅一個遊船嘅地方，係啊。咁咧就成個感覺咧就有啲熱啦，我哋就唔踩呢啲咁嘅船啦，係啊。咁咧就因為我哋航拍都有拍。航拍都起碼拍幾個鐘先拍晒。你諗下，如果真係你要玩咧，你基本上真係可以玩足3日2夜都唔過分，係啊，即係兩日咧唔一定玩得晒啊。佢而家呢個美的蘆湖嘅度假區咧，其實係好完善，同埋喺大灣區嚟講咧，好多遊客過嚟玩浸溫泉、打高爾夫，仲有一個真槍射擊，係啊，實彈射擊係啊，非常之唔錯嘅。呢邊仲有廣場啦。
如晏晝點少得 high tea 啊，清甜一刻，其實都好多人住咗入邊㗎啦，或者有啲遊客咧，啲細單位啊，其實你如果一晚咧都要幾百蚊一晚，最平都300-400蚊啦。如果節假日嘅話都唔止啊。咁咧就我哋就同大家 high tea，食嘢咧就喺嗰個安立梯嘅商業街。咁咧如果下午茶咧就喺小區住宅旁邊嘅一個商業街啦。咁咧同大家試下呢間嘢先，幾方便，樓下就有 high tea 啦，下午茶。哇，熱到飛起啊！出邊仲有位坐嘅，真係正啊！嗱 ，high tea 食飯仲可以嗌外賣。咁譬如你住喺佢有5期有8期嘅別墅啦，你住喺度咧，佢大概都係即係半個鐘之內，快20零分鐘去送到屋企，直接到家門口。其實如果我哋喺住宅區樓下就係啦。如果係喺嗰個別墅區咧，其實你講緊行都係3-5分鐘，非常之方便。幾有特色，係咪啊？大空冰室，哇！我真係好熱啊！而家30幾度高溫，所以咧一定要飲杯凍嘢，係嘛？降溫都 OK 喎，都唔係話好甜喎，係啊。間咩都有，食都有。咁啊下午茶啦，全日啊，即係茶餐廳啦，係咪？隔離有冰沙有糖水咁樣，係啊，幾方便。哇！呢個生活真係太寫意啦，好吸引啊！咁大家睇有片咧，一定要過嚟參加下呢個2日1夜睇有團，或者私人定製，去親身感受下。到時你買咗呢度嗱，性價比高，住宅講緊係70萬買到一套精裝住宅，別墅去到200零萬有成交喎，抵到講緊首期都係幾廿萬就買到啦，係啊，非常之唔錯嘅。想關注大灣區最快最新嘅資訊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再順手俾埋個 like， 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啦。中英地產立足香港，服務大灣區，亦都係一直以嚟為我哋大灣區嘅各位新老客戶提供最極致嘅服務，令到每一位嘅客戶可以融入灣區，盡顯灣區福利。中英嘅理念咧，都係提供呢個極致服務，幫助港澳海外客戶咧，融入大灣區生活嘅。足不出戶，落到樓可以揾到中天。從買樓到辦手續收樓啦、驗樓啦、裝修咧、託盤出租，我哋係提供一條龍嘅服務嘅。感謝我哋新老客戶嘅支持啦。咁我哋中天咧會繼續秉承我哋嘅極致服務，助大家融入灣區生活嘅。